呢個菠蘿生炒骨咧，真係色香味俱全，排骨啱啱熟，嫩滑又多汁。菠蘿咧就酸酸甜甜又爽脆，聞一聞咧都流晒口水啊！夏天冇咩為咗食飯，整翻個菠蘿生炒排骨。中意食甜啲咧就買鳳梨。啊，睇到未啊？啲葉上面冇鋸齒咧就係鳳梨嚇，有鋸齒嗰啲係菠蘿啊，就酸啲嘅。嗱，話明係生炒啦，啲排骨咧唔好切咁大嚿嚇，切細細嚿咁就得噶啦，咁樣先容易炒熟嘅。再放喺清水度揸佢。新鮮排骨咧就唔飛水啦，將嗰啲血水咧揸出嚟，咁樣排骨咧會清爽好多。再用水啤佢，啤水變清咧就 OK 啦。醃之前咧一定要瀝乾水分，咁樣先醃得入味嘅。想排骨滑啲咧，落2茶匙生粉，半茶匙鹽，1茶匙頭抽，少少胡椒粉，再淋一圈花生油，再將佢撈均勻。撈均之後咧，醃佢10分鐘，咁樣有底味咧，又嫩滑好多嘅。菠蘿咧切半個得噶啦，唔使切咁大塊嘅。跟住調翻個秘製醬汁，落2茶匙番茄醬，想酸啲咧落啲白醋，想甜咧再落啲冰糖，冇冰糖咧落白砂糖都得嘅。再落半茶匙鹽，擠少少蠔油提先。酸甜度咧自己控制下，中意食甜啲咧落多啲糖，中意食酸啲咧落多啲白醋。做菠蘿生炒骨咧就唔炸啦，我哋先煎佢先，落少少油，跟住將啲排骨咧倒埋落去。鋪平少少，先冇急住炒佢先，將佢兩邊煎到金香，咁樣排骨咧香好多，又冇咁油膩。煎到兩邊金香咧，就可以兜佢啦。斬圈高度白酒，兜咧超級有鑊氣。再咁樣兜咧先至翻炒啊！依家就將調好嘅秘製醬汁咧倒埋落去，吸過去焗佢2分鐘，叮定焗2分鐘啦。依家咧將啲菠蘿都放埋落去，再放啲青紅椒撞下色。中意食爽口啲咧，菠蘿就唔好炒咁耐，炒耐咧會變腍嘅。兜咧就可以上碟啦！哇，超正！呢個菠蘿生炒骨咧真係色香味俱全，聞一聞咧都流晒口水啊！你啲排骨咧索咗菠蘿汁之後咧，寫身一啲都唔膩，酸酸甜甜，好開胃。嗱，排骨咧啱熟啱脫骨，好嫩滑多汁，好食。好嫩滑喎，酸酸甜甜，好開胃喎。我係小喵爸爸，記得準時食飯，點個讚。